世界人，邊個會支持你做2+1㗎？人哋有家庭有仔女係咪？你咁做唔啱㗎？你仲咁後生係咪？你放過人哋個老公啦，激到人哋呢頭家咁做人。我同你講啊，你哋唔知情啊吓！我老公佢阿媽已經同我講噶啦吓，話就係你根本就唔願意救他，依家醫生都同佢講咗，佢話要放棄治療啊！你哋點解咁狠心啊吓？再講啦，你都冇幫佢生過一個仔，冇幫佢生慈姑丁，我肚入邊嗰個係慈姑丁嚟，我幫佢燃咗香火唔好咩？你自己冇得生，我幫佢生仲唔好嘅咩？你呢個毒婦！你真係我真係頂唔順啊！我哋嘅大隊長要連上嚟啦，家人們，我哋要再熱烈嘅掌聲，每人打10次歡迎，飄個心心送俾我哋嘅大隊長。我要講一句說話，你肚入邊個慈姑丁，你呢種女人啊，你做人哋個姨奶啊，以後你個仔生出來，人哋見到個仔都講姨奶仔啊，你個仔都抬唔起頭啊！你真係你仲生，你後婆哪咁中意生？呢啲係我自己人生關你叉 Q 事啊！你扯我去啊！唔係聽你喺度講嘢，聽你把聲啦，肯定咧出去勾佬嗰度勾唔到，會上到你同我收聲啊！林子林夏，你同我收聲啊！收聲啊你！你叫我扯，我就係唔扯，我同你講。你係咪？你依家係咪叫我嚟處理問題㗎？你喺度嘈乜嘢？我同你講，我係明明個鐵家軍，我係佢個鐵粉嚟嘅。你呢種后婆唔配嚟到我哋明仔直播間求助。而家阿文姐已經係俾阿大隊長認可咗噶啦，已經係改頭換面噶啦，啊，係咪啊？大隊長嚟同大家打聲招呼，我哋嘅大隊長，我哋嘅蛙子妹妹嚇，翻演嚇。姐，啱先太激動啦，冇睇到你起來我都唔知道。中午好啊，食飯未啊，蛙子姐？啊，食咗啦。食咗啦，係咪食咗咩啊？阿蛙子姐姐。我今朝牛腩麵喺屋企煮。正喎，你真係識食啊嚇！我啱先想講，我又係我自己叫咗個打咗豆漿啊！打咗豆漿係嘛？可以啦。可以。嗱，等我講兩句好嘛？好講兩句，一齊打3次歡迎，俾個心心送俾我哋嘅大隊長嚇。大隊長發言，你個後婆同你講嘅，同我等住我打。嗱，我哋嘅明明鐵軍第一嘴，亦都係嚟自廣佛地區嘅第一嘴嚟嘅嚇，每人俾個心心俾我哋嘅大隊長。好，大隊長你講。你個2+1，我請你收聲，我講得唔對，你先駁我，等我講完先好冇？你唔好令我發火。係。嚇，原配，你要攞起你自己嘅底氣，講出要對住呢個2+1開戰。首先一個，二個，你2+1咁想見佢啦嘛？佢先前佢老公喺你身上所使嘅所有用嘅費用，你俾幾十萬個原配。等佢夠醒咪有得商量。你先攞最少你50萬，你俾50萬原配，等原配全力以赴去救佢嘅老公、細路嘅爸爸。係啦。我點樣？我邊有銀紙啊嚇！我自己大住你點解冇銀紙啊？你點解冇銀紙？你呃咗咁多男人銀紙啊！你冇銀紙，你真係你見邊個二奶係窮嘅？你家人們，二奶全部都攞名牌開靚車嘅，你話係咪？係嘅，打個對折。我同你哋講，你哋聽我講先得唔得？二奶嘅標配就係寶馬。哎呀，你話冇錢你仲話？唔好話咩奔馳寶馬呢單嘢啦啊！阿大婆屋企家長咧有3套房，一個門市個樓面。佢哋呢啲點解唔攞出嚟教我老公啊？喂，攞出嚟啊！呢啲人係兩公婆拼命去搏翻嚟個，你想漁人得利，你就想伸隻手就去得到啊！漁人得利，咁嗰個啊，佢哋2個人咪扯證噶喎。原配仲未起訴你啊，慢慢先起訴你，唔可以喺度唧唧歪歪啊！原配仲要你佢老公身上所民脂民膏一啲一啲掘翻出嚟啊！就係你喺度仲喺度唧唧歪歪。係啊，去到院嗰度啊，你要嘔晒出嚟噶。阿水龍頭，你嗱落去啦，唔會出聽到你把聲噶。佢都未得閒，阿原配大嫂仲未得閒，佢都盡量去搶救佢細路嘅爸爸。你盡量搶救啊！未同你算賬。醫院都話咗啦，佢唔放棄治療啊，總係盡力去搶救。放棄治療啊！你奶奶同我講噶啦嚇，你成日都食親嗰3間鋪面，係咪啊？你唔好講一句，你唔好講一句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唔係放棄治療，佢係啱啱從 ICU 出嚟，前日又翻咗去，你點見啊？仲有佢阿媽又唔願意幫佢喎，佢阿媽又冇錢攞出嚟啦。
哦，咁樣，阿元佩，咁啊，你咁樣。我諗下，你自己攞錢出嚟啦，好唔好啊？你攞錢出嚟。係啦，冇錯，阿元佩，你稍等一陣。嗱，你呢個2+1攞100萬出嚟，全力以赴去救助你心愛嘅人，得啦哇！咁咪到時你夠想原歸逼照俾你咯，你攞100萬出嚟啊！你應該喺佢身上已經掘嘅民脂民膏喺呢個男嘅身上，你掘唔少噶啦。我就咁同你講，所有做2+1嘅全部都好有錢嘅，我冇見過邊個做2+1窮嘅。係啊。如果你窮你就唔會做2+1，因為你知道做2+1係揾到錢，好過你出去翻工，好過你朝九晚六，係唔係啊？認同就得，對住家人們。呢頭。